大家好，我係牌仔啊。咁今集呢，主要想同大家分享三樣嘢嘅。第一樣嘢呢，就係當初學習塔羅牌嘅啲小心得啦。第二嘅就係今日會介紹第一個朋友，咁樣叫做聖杯王牌。而到最後呢，就係大家應該關注嘅心理測驗啦。究竟你係一個乜嘢遊戲設定呢？即係嗰四個圖案，圓圈、三角形、正方、交叉 ，exactly 就 PlayStation 嗰個手掣嗰四粒嘢。喺開始之前呢，都要同大家講翻聲，以下呢，只係我嘅個人經歷分享，每個人都會有佢嘅做法，出邊會有好多唔同嘅教法啦，有傳統嘅教法或者直覺嘅教法嘅。但無論點樣都好啦，我呢一個嘅 sharing 分享俾大家，可能多個渠道可以知道，塔羅原來又可以咁樣用，又可以咁樣玩嘅。咁啊，大家可以用一個開放嘅心態去聽待啊。當初我同大家一樣，乜都唔知嘅情況或者唔識，而買翻副塔羅牌翻嚟嘅時候呢，我係會點做呢？咁一開始呢，我就係會逐張望嘅。咁望完之後呢，我會抽幾張係我有深刻嘅感覺。咁之後呢，我就會係俾自己每一日都會抽一張牌去做一個練習嘅。咁你問我係咪就即刻要望 meaning 啊，即係即刻睇書啊，或者上網抄資料呢？我自己一開始呢就唔會嘅，我反而係會睇咗嗰張牌俾我啲咩感覺先，即係用個直覺開始先。跟住之後呢，我會 mark 低佢，即係我唔會睇個 meaning 先，我會睇下嗰一日發生緊啲咩事，同我睇嗰個感覺，然後之後睇啲咩混合咗，之後我先會再睇個 meaning 嘅。咁好多人會問我，唔係啊，正常你望一張牌最好睇嘅 meaning 你先知咩嘅意思嘛。當然，咁呢個係啱嘅。其實我一直都發現咗就係，當你知道嗰張牌個 function，let's say 啦，當如果譬如我今日會唔會識到新朋友啦，咁我出一張愚人牌出嚟嘅時候 ，actually 有機會係會識到新朋友嘅。咁但係如果我一嚟睇咗個 meaning 之後嘅話，其實我滿腦子或者個心都會認住，一定係會有呢樣嘢嘅時候，咁咪顯化咗嗰樣發生咯。咁但係如果調翻轉，我抽咗張愚人出嚟，但我唔知道嗰張牌本身嘅 function，咁可能我感覺見到就我今日可能好開心啊，好自在。咁但係可能係另一樣嘢。但當然有機會佢會出現可能一個識嘅新朋友，但係你未必會可能感受到你點樣如何認識佢呢個對象。我可能呢個人係點樣認識啊？個感受係點樣？可能未必會知嘅喎，亦都可能會有另一個好得意嘅 function，或者係亦都係形容緊嗰個 meaning，但係嗰個過程有機會係唔同。我之前讀緊預科嘅時候啦，喺廣州，咁樣我數學就好差嘅，但係嗰陣時我就開始已經玩塔羅牌㗎啦，咁但係唔係好熟。特別大牌我更加唔熟啦。咁啊嗰陣時咧，我好記得就喺我臨瞓之前，我抽咗張星星 The Star。咁就問我嗰科唔知會唔會 pass 咧？咁本身咧我望到星星啦，一開始我就會覺得好遙遠啊感覺，可能有夢想嘅 maybe 應該 OK 啦咁樣，其實都係50-50啦。咁結果咧嗰陣時我乜都唔知咯。咁嗰晚最有趣嘅就係我發夢嘅時候咧，就見到自己咧喺一科係合格嘅喎。咁到瞓醒之後咧，翻到學校咧，見到我自己個科係真係合格嘅。我記得喺嗰個時候，一嘭聲翻到去就即刻睇下個星星個 meaning 點解。basic 上咧，佢都係解緊希望啊、治療啊，其實仲係指引。咁呢個指引咧就真係相當有趣，佢冇講明係乜嘢指引。而最好笑嘅就係我嗰個 case 入邊咧係發夢做指引咯。而對於我嚟講，係經歷過呢一次之後，我發覺，塔羅牌入邊仲有好多 function可以咁樣用，可以咁樣玩嘅喎。我覺得原來佢個顯化嘅程度比我想象中係更闊同埋更廣啊！咁對我嚟講，我開始更加有興趣，想知道究竟塔羅牌係點樣用啦，同埋點樣運作。好啦，跟住咧就接住落啦，就要介紹我第一位嘅朋友啦。咁呢個朋友咧，佢個名叫聖杯王牌啦，咁就 Ace of Cups。咁點解一開波就會介紹佢先呢？因為某程度咧，我而家個 channel 咧，而家係講關於兩性關係同埋愛情啦。咁首先咧，聖杯王牌水元素嘅，因為同情感啊、情緒有關嘅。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啦，聖杯王牌喺我嘅人生入邊啦，或者喺我遇到嘅客人嘅時候啦，好得意嘅，有幾樣嘢大家可以當一個 open mind 聽下。好多人會以為，如果你問拍拖嘅話，出張聖杯王牌係咪代表同嗰個人有機會呢？唔好亂諗，可能係一個好感嚟㗎咋。第一，第二，聖杯王牌本身呢張牌個圖案係個天俾個機會你認識到個新嘅對象，其實係你都要付出，唔係代表係坐喺度等人收，等人對你好啊。另外有一樣嘢咧係想分享嘅就係應該若干年前啦，咁我有食過啟靈藥嘅，咁我就有去試過用喺啟靈藥嘅狀況情況之下咧，就攞咗張塔羅牌出嚟。嗰陣時我就係盲抽嘅，
結果抽張聖杯王牌。咁要同翻大家講翻聲先，我係唔係主張一定要用啟靈藥嘅？每個人都係本自具足嘅，只不過嗰次我有幸機會可以體驗到一次咁多嘅啫。咁而我而家就想將我所睇到嘅一啲嘢去同大家 share 分享，可以打開一個 open mind 嘅心態去聽下原來又可以咁樣去理解或者去咁樣演繹嘅。咁嗰時我用緊 Rider-Waite 嘅 The Ace of Cups 聖杯王牌。咁係咪有隻白色嘅手跟住揸住個杯嘅？講緊就係一個人如果去行山嘅時候，途中經過啲冇嘢飲啊冇嘢食嘅人嘅時候，然後你用一個無私同埋一個唔計較嘅情況之下，將自己擁有嘅資源，包括係水，然後去 share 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士，呢一份愛係講緊一個人之間與人之間互動嘅一個最純粹最 pure 嘅愛，就係唔計較咯。所以當我望到呢個畫面嘅時候，我覺得好有趣。我再一次強調大家唔一定要用啟靈藥去做嘅，呢個只係一個分享。聖杯王牌其實我哋除咗睇佢嗰張牌嗰個公仔圖案之外，或者係網上書上入邊所講嘅，或者係一啲神秘學嘅理論之外，我哋可以再望切啲，就係點樣將呢張牌融入翻喺我哋現世生活入邊一啲日常生活嘅事發生，其實都已經係一個好大嘅線波力。唔知大家聽完啱啱個分享有啲咩感受？歡迎大家即刻留個 DM 俾我都好想知道大家嘅一啲心得可以大家一齊交流嘅。好啦，到接住落大家應該最想知嘅 PS 手掣上邊嗰4粒 key 係代表啲乜嘢？咁4粒 key 呢，亦都係代表住你哋嘅人生遊戲角色嘅設定。其實咁我就比較懶啦，就寫咗個 game setting 啦，即係個遊戲設定。咁其實 for 乜嘢呢？即係呢個 game setting 就係講緊其實你呢一生人嚟到嘅時候呢，係用啲乜嘢能量係比較適合到你，或者其實你已經知嘅啦，只不過更加點去發揮得好用啲嘅。首先，如果揀正方人嘅朋友啦，咁恭喜你啦！你咧本身嘅 energy 個 game setting 咧，就係用愛同埋智慧去成就你自己所做嘅嘢嘅，意味住咧你每做每一樣嘢嘅時候，你嘅 abundance 嚟自你嘅內心嘅喜悅而去誕生嘅。咁你咁我覺得個個都係啦，個個都係一回事，但係認唔認知到同埋用個咩方式嘅話咧，每個人嘅做嘅手法唔同，而你係跟隨住你嘅心、你嘅喜悅、你嘅感覺而去做嘅。而選擇交叉呢個朋友啦，咁其實咧你哋個 game setting 咧就係好好去善用你把口，去點樣表達你自己，發聲。因為有陣時咧發聲或者係表達自己，除咗係認識自己之餘，更加會清楚自己有啲乜嘢需要同唔需要。仲有一樣嘢嘅就係你唔透過你自己表達，你唔知道自己嘅潛能有幾多。啱啱對上一個係用心感受而你哋係要用把口去傾。特別我可以建議嘅就係呢個我都有做緊嘅就係，譬如我而家做緊一個 podcast 啦，咁我錄緊音啦，其實我錄完音我一定要翻聽，或者我完咗個 podcast 我一定要聽翻我自己講嘅嘢。點解呢？因為其實你都要對自己講嘅嘢入邊都要了解，其實原來我係可以咁樣表達嘅。咁所以咧你哋都係一個非常之叻口才嘅人嚟噶咁大家都係一個同路人啦咁我都要跟你哋學習。至於揀圓圈呢個朋友啦，咁咧其實喺 PS 嘅手掣入邊，如果玩格鬥 game 通常都係重腳嘅即係比較大力啲嘅。呢個意味住就係你哋係一個行動派嘅人，係要做嘢嘅人嚟嘅。咁如果你話你附你嘅遊戲 setting 嘅話，就係你一定要做咗先嘅。你哋可能唔會好似前兩者咁又要講要感受，你哋會行咗先嘅。我嚟講係一個好欣賞嘅勇氣，好好善用你嘅勇氣同埋你嘅熱情去行每一步。因為你做嘅每一步行一步嘅時候咧，你係快人哋好多嘅。我哋當然唔係有比較，但係有一樣嘢嘅就係你可以好快清楚知道做嘅每一個時候有啲乜嘢可以注意唔注意，你可以指點到之後嘅人去點樣接觸嘅，一個非常之強信念嘅人嚟嘅，所以好好運用你哋嘅信念，唔好亂諗嘢啊！到最後就係三角形啦，即係你哋嘅 game setting 設定咧，就係一個比較實際型嘅人嚟嘅，計劃啦、planning 啦，或者係識得點樣去將一啲嘢好好嘅資源分配。一個非常之大嘅 support 之餘，亦都一個非常之強嘅管理者。你除咗識得點樣去調整同埋管理自己生活之餘啦，其實你哋更加應該好好將自己善用嘅資源，點樣去再分配俾其他人，去令到佢哋都有呢一個完善嘅系統，去維持佢哋而家呢個世代入邊嘅所有人嘅生活或者係啲生活習慣嘅信念。冇嘢食嘅話，你哋一定嘢食嗰班嚟嘅，一定有好大存貨嗰堆嚟嘅。但係唔好睇小每個人嘅崗位，無論你係啱啱揀正方形、交叉、圓圈又好啦，即係重腳重拳嗰4個手掣都好，你哋每個人都有善待每一個角色嘅，嚟維繫呢個社會或者嚟喺呢個地球。咁所以咧，好好發揮自己嘅專長，唔好成日覺得呢個專長就係呢個世界上人有我有啦，做咩一定要做啊？
No， 就算呢個世界上好多人都有唔同嘅角色，佢做同一樣嘢都好，但佢哋表達嘅手法同佢哋每個人去展現佢自己出嚟嘅時候，一啲嘅新嘅 creative 嘅嘢出嚟，其實值得參考過，所以唔可以有比較咯。打機咁，每個人都會攞住個手掣打㗎，係咪個個都用同一款？一定用嗰個連招去打死嗰個人？唔一定噶嘛。揀個角色係咪一定揀埋同一隻顏色啊？都唔一定噶嘛。咁所以其實唔可以咁快俾自己定死咗個位啊。Finally， 記得我哋都係 game 入邊嘅一啲角色，而呢度都係一隻 game。好啦，今集咧就分享住咁多先。咁下個星期咧又翻到去我呢個愚人嘅序幕，繼續分享翻我啲過去嘅故事啦。咁有啲咩問題或者有意見嘅話，咁可以留言喺 YouTube 俾個 DM 我啦。咁啊，最後啦，follow and like and share 呢一個 The Realist 嘅頻道。多謝大家收聽，我係派仔，拜拜。